Hello， 各位观众大家好，又翻嚟 PokMMO 啊！咁今次咧就讲一讲咧我用过嘅一啲 mod 啦。咁啊，大家都见到我嘅游戏画面咧，其实同一般嘅可能你哋大家玩开嘅游戏画面系有完全唔同或者好大分别嘅。咁就有啲咩分别呢？系啦，咁就系我装咗一啲 mod 啊。咁喺呢一个页面嘅右下角，你会见到咧有个 mod 管理。咁呢个 mod 管理咧就系记载住你使用嘅一啲 mod 啦。咁譬如有啲咩 mod 会用呢？最常見可能就是一啲 3D mod 啦，咁譬如我而家全部熄曬嘅話咧，咁大家會睇到個分別嘅。好，之後就入嚟睇睇啦。其實你會聽到咧個 BGM 都明顯唔同嘅，啊 BGM 明顯唔同嘅。咁因為咧我都有裝一個遊戲音樂嘅 mod 啦，咁啊睇翻呢一度啦。咁入到嚟咧就係咁嘅樣啦，係就是、一個普通一個像素嘅一個巨金怪嘅圖啦，然之後咧就係、是、一啲道具啦，咁啲道具咧睇落都好模糊又剩啦，然之後咧佢冇跟隨嘅應該，我、哦、有跟隨，呢只啊呢只冇啦，你要見到啦，佢會寫住這隻寶可夢太害羞，不想從精靈球出來。系啦，系得新版黑白打后嗰啲会啦。如果你系珍珠钻石嗰啲啊，心金就冇事嘅。咁依家咧就去装装 mod 俾大家睇下，咁大家记住呢啲样啦。好，好咁啊，大家可以见到咧，水晶灯火人依家可以放出嚟啦。就算系讲紧呢只龙头地鼠咧，都可以放到出嚟啦。然之后咧，啊你会见到咧，佢已经变咗做呢个 3D 图啊 ，3D 图。OK， 系啦 ，3D 图啦。之后咧，右下角呢度你会见到咧有啲颜色啦，就唔会好似头先咁咧灰色嘅。之后呢个位咧都会有少少高清化嘅效果啦，嗱睇落系几好睇嘅。OK， 下一样，咁下一样咧就系关于色位嘅问题啦。咁呢个 game 咧有一个嘅 Pokemon 系色位嘅，系啦，咁啊色位咧就会有盏灯喺度，系啦呢一个 mod。如果以往嘅话咧就冇呢个灯嘅，就系、是、我装咗呢个 mod 先至会有嘅。不过但系呢个 mod 咧都有一个缺点嘅地方，唔好嘅地方咧就系咧佢系会变咗像素图，你会见到呢度系啦。呢一个咧就系讲紧我哋如果有呢只宠，然之后用佢咧，佢嗰个页面系点样咧？就系呢个样啦。咁呢一幅咧就系像素图，就唔系 3D 图嚟嘅。咁呢一个就系一个小小嘅缺点啦。系啦，我哋亦都可以睇一睇啊，烈咬六诶呢个圆绿沙啦，会有少少分别嘅。系啦，咁呢只咧就系一只普通嘅圆绿沙啦。咁左上角就系色位嘅圆绿沙。咁啊揿入去，你会见到咧。嗰幅图咧明显唔同嘅，系啦，呢一个咧就系如果我哋有嗰个样啦，派出去对战精灵嘅时候咧，呢个就系个背面啦。咁而色位呢个咧就系佢嘅色位背面就系一个像素图。咁你可以见到咧呢个系有嗰个缺点啦。咁呢个 mod 咧就冇做到色位嘅。咁假设如果你系色位嘅玩家咧，咁用呢个咧可能有少少违和感啊，因为佢一个 3D 一个 2D 嘅。OK 就系咁多啦。咁之后咧就讲一讲呢个 mod 喺边度下载啦。相信大家都好关心呢个问题，想即刻换呢个 mod 嘅，冇问题，依家即刻帮大家处理。咁当你出到嚟揿翻呢个 mod 管理啦，大家唔知头先有冇见到啦？佢一个叫网页连接嘅。咁当你揿呢个网页连接嘅时候咧，佢就会弹翻出去以往你 download 呢个 mod 嘅地方嘅一个嘅文章呢、這个贴文啦，咁就可以 download 翻呢一个嘅嗰个 file 啦，系啦。咁佢系咪要一个一个 mod 咁样下载呢？理论上系嘅，因为佢咧全部分开晒啦，你要逐个逐个下载，揾你中意嘅 mod 去下载啦。咁我呢一度咧就可能会帮大家打包一个嘅压缩档，然之后放喺 Discord 度就等人下载啦。咁如果大家有兴趣咧，可以入到 Discord 嘅一个嘅台主下载游戏区嗰个位咧，我就可以摆放呢一个 mod 嘅，系啦。好啦，咁当你下载完 mod 之后咧，你就可以揿翻呢个 mod 管理度啦，然之后咧再打开呢个 mod 嘅文件夹。咁打开文件夹之后咧，佢就会弹一个嘅文件夹出嚟啦，咁你就可以揿翻喺呢一度，咁就可以将所有嘅压缩档拉晒落嚟呢个位啦。咁呢个位咧就可以应用到喺呢一个嘅 mod 管理度噶啦。咁呢一个就系非常之简单啦，咁大家就咁拉落去就咁应用就 OK 啦。好啦，咁大致上咧就系咁多啦。咁啊，今次介绍 mod 咧就去呢度先啦。咁除咗我讲嘅一啲 mod 之外咧，你自己都可以揾一啲你自己中意嘅 mod 去到下载可以去到用啦，唔一定要用我嗰啲嘅。咁大家如果有兴趣咧，可以去到呢一个 PokeMMO 嘅一个论坛度下载同埋用啦。好，咁今次呢条影片咧嚟呢度先啦，我哋下次再拍一啲关于 PokeMMO 嘅其他影片啦。如果大家有啲咩想知想问嘅，都可以在下面留言话俾我听，咁我就再搵时间去拍一条影片俾大家。咁下次再见，各位，拜拜。